OK，咁啊，最後第44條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咧呢條咧就係有個差啊呢個字比較需要留意嘅。OK，咁啊選項 A 咧就有啲 fake 嘅，咁啊因為佢你見到21年正數，20年負數，咁就覺得 A 就啱啦。咁但係其實差咧呢兩樣嘢我哋都唔確定嘅。差由出口同進口組成嘅，咁有機會2020年佢個進口可以係超級大。咁到21年佢個進口可以超級細，形成咗有個正數，所以唔確定出口總值係咪真係比2020年高嘅。OK，選項 B 就係經常帳順差，咁同理啦，就其實佢係漏咗兩樣嘢冇講嘅，就係要素收益啦，同埋經常帳轉移嘅，所以就唔可以斷定到就一定有順差。咁啊 C 其實先係同理啦，咁其實佢又係冇講到資本佢金融帳嘅，咁就算經常帳真係有順差都好啦，資本金融帳都冇提及，所以唔能斷定。最後 D， 咁呢個就啱啦。咁兩年咧，其實服務差都係正數啦。咁正數點樣形成咧？其實出口減進口有一個正值啦，先係正數。咁所以其實即係代表出口一定要高過進口，即係代表 D 係啱嘅選項啦。